大家好，歡迎嚟到奇趣天地高課分。喺影片開始之前，希望大家都可以 like、comment、share 同埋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記得撳埋個啷啷，咁就唔會錯過我哋最新嘅影片啦。大家好啊，咁今日呢又係呢個段位知道嘅系列啦。咁啊呢盤棋呢，我哋喺呢個二段度啊，咁啊黑棋，咁啊黑棋嘅話呢，我哋慣例又行呢個中角流啦，呢個棋啊好啦，咁啊對方掛角，我哋就試下跳一個啦，啊呢邊係低位，我哋呢邊就單關跳一個。好啦，咁佢就行呢個嘅插邊，咁我哋呢度就掛個角啦，呢個棋啊，咁啊我呢邊我又試下呢個嘅插邊啦，啊咁佢掛角嘅話咧，呢邊我哋可以玩一個托嘅行法先試下呢度啊，咁啊其實呢個棋好多行法嘅呢個棋，咁啊頂我哋就擋住。咁呢個地方咧，由於有呢隻棋咧，我哋可以選擇係扳呢個棋。好啦，咁佢打我哋當然係連實啦，呢個棋啊。好啦，咁佢扶一個嘅話，我呢個棋係唔可以逼一步咧？呢個棋啊，呢個地方逼一步好似都係要點位啊。咁佢壓我哋當然就退一個啦。啊，奪佢嘅根據地啊，兩邊都行到啦。咁嘅話，佢扳我哋就連扳呢個棋啊。呢度可唔可以再壓多步咧？啊，呢個棋再壓多步啦，呢個棋。好，咁咪再長。跟住落嚟呢度就可唔可以飛一步呢個棋？呢度棋形有少少問題，唔係咁舒服呢個棋啊。我呢個棋應該退一個，係咪好似好啲？咁就好啦，呢個棋都唔係好知。再壓多步啦，呢個棋。因為呢度佢打完一排，呢度都好似少少煩啊。呢個位咧，我哋就唔可以斷啦。咁我哋繼續扳啦，呢個棋咁啊，如果佢繼續長，我就繼續壓。我感覺我係比較上開心嘅好啦，佢斷一個嘅話，呢度我哋可以打一下先啦，呢個棋咁但係留意呢度蒸唔到佢啊，呢個棋蒸唔到佢住。好，咁啊，接翻啦呢個棋。好啦，佢一個咁嘅話，我可唔可以繼續咧？呢度喺度有啲少少擔心佢呢度嘅打入呢個棋嘅格局，我都未遇見過。咁再行啦呢度。咁咧上邊可唔可以擴張一下個模樣啊？呢個棋呢度好似圍得都幾大。好，咁佢點我哋當然就擋呢邊一下先啦。咁啊，扶翻住呢邊，接一個呢個棋接一個就唔好啊，呢個棋一定要扶跟住話我哋呢度開頭靠落嚟啦，呢個棋我繼續欺負一下佢呢度，順便圍空啦。好，咁啊呢個棋我可唔可以考慮扳一下呢度先？扳呢邊行住先咧，扳一個呢度算，扳埋佢先，都 OK 呢個時候。咁啊封住咗佢啦，呢個棋可能扶一步好啲。咁啊佢要補翻呢度啦，如果唔係佢裏邊係死啊嘛。我喺度非常之開心喺呢個地方，呢度我唔補一步得啦，係咪？呢度補定唔補咧？唔補啦，唔補啦，掛個角先，應該冇咩問題啊。又行呢個一間低甲，我哋就飛壓佢一個啦，我哋長一個，係啦。呢度睇下佢點行啦，佢係簽定呢個，簽定呢個嘅話，我哋可以考慮立啦呢個形狀，或者扳完打咗佢搶先手都可以。我呢個時候揀個立嘅行法啦，要佢咁有趣咧。OK，呢度嘅話咁我就連翻啦呢個棋綁住咁呢個棋咁行梗係唔好啦，係咪先？要出頭啊嘛呢個棋既然係咁扳埋佢啦呢個棋呢度呢個棋有啲出乎我意料。
咁呢度我就補一個啦，呢個棋。咁裏邊佢應該都係要補棋啊嘛，我就咁立一眼，係啦，咁啊仲要補棋咁啊太慘啦呢個棋。咁就接下來我哋就可以安全運轉一下啦，咁我就可以安全運轉一下啦。喺呢度要一個啦，呢個棋。咁而家優勢已經積累咗好多啦。咁呢個斷咧就唔太驚，原來可以長呢個。咁行呢個嘅話咧都係冇乜作用嘅，咁我咪拍個邊咯。呢個棋係咪啊？好，擋住呢個，我哋唔理佢住啦。我哋可能考慮呢度進一步啦，繼續擴張呢邊嘅步讓。咁呢度佢食我哋就擋翻住就得啦。OK，圍下地啦。你見我都冇咁激烈啊，同埋都冇得太過激烈嘅呢個段位嘅時候都唔可以走得太過分嘅我哋啲棋。好，咁靠一個呢個就可以扳啦。呢個棋唔得意。咁我哋即係打又得，都冇乜所謂啦。呢個棋好食咗佢啦。呢個棋圍住呢度就基本上就冇問題啦。咁呢個地方俾佢圍啦。呢個棋我哋擋翻住呢個幾大呢個棋，就睇下先。呢個地方可能爭取立埋呢部棋佢先手嚟啊，唔係好啦。咁佢都發覺唔係好夠啦，咁打入落嚟喺呢個棋。咁依度嘅話我哋點樣處理啊？呢個棋要呢度嘅話，我哋可唔可以考慮迂迴一啲啊？呢個棋好，俾佢呢個棋好打喺度啦。好，又圍翻住呢個地方啦。佢呢度收穫就好細咧。呢個棋咪長一個咧。呢個棋呢度暫且又唔行喎。咁呢度又可以穩一步啦。我哋呢度穩陣一步圍地咁順便限制一下佢呢塊空基本上呢度活咗咁你呢度個地盤咁大咧，咁佢嘅地就肯定係唔夠噶啦。我哋擋住啦。呢個棋呢度佢冇乜用嘅呢啲。收官啊。呢個棋可以收官嘅話，我哋就又唔係先手，但係好似喺呢度係有啲需要補一補嘅。行啦，有啲味道。好啦，哇咁嘅話就真係要死噶咯喎。呢個棋呢啲死活唔過關啊！最慘嘅一件事就係唔使補嘅佢走去補係嘛補完仲要補死咗最大件事呢個。呢度我哋可以用呢個補棋啦，係嘛補斷呢度又擋住。好啦，呢個連番都冇問題啦。翻啦呢個棋，冇乜嘢呢度。呢度我哋要小心啲，呢度有啲記緊啦。呢度自己補一補啊，最穩陣嘅一手。好啦，我哋呢邊係熱刺一下先啦。呢度再托過去咧，一定冇問題啦。好穩陣啊，呢個都得啦，應該冇問題吧？我又睇錯咗，好似係有啲問題，不過算啦，佢冇發現到。OK，係啦，順利渡過翻去啦。呢度佢都係死嘅，所以呢個地方立咧，佢理論上應該係抵補嘅。呢個棋要補啊，呢個棋要補嘅，係啦。好，對方逐漸我哋唔搞住啦。好啦，我哋睇睇盤棋啦。呢個棋呢盤棋嘅前邊就係冇乜好激烈做得前面呢度就都正常啦。呢個棋呢個嘅話其實就好多行法嘅。呢個地方可以飛過啦，好似呢個都有嘅，呢個都有嘅反而我見就即係可能段位咧，即係低段少少嘅棋友咧，就比較唔中意人哋托因為我覺得托完呢個棋咧不如咁樣行咧，咁就好似兩邊都俾人行到啊嘛，係咪呢度又冇得拆
拆三啊，好似覺得唔太好。咁但係呢個棋就咁都冇計啊。咁人哋開始就多你一隻噶嘛，咁你嘅結果其實可以接受嘅呢個棋。呢個地方我最簡單可以咁樣行呢啲啦，係嘛？呢個咁啊呢邊就即係瞄住呢個飛壓啦，係嘛？咁啊間接地又保住呢個棋，譬如你行呢個可以咁樣啦，大致係咁樣行啦，有一個咁嘅行法啦。OK，睇下政治有冇嚟咧？呢個棋係嘛？呢個棋啊。咁啊，如果你呢度行飛，我哋就呢度可以起身啦。啊，咁啊，即係主要你處理好呢塊棋就得啦。去行呢啲你咪可能咁啦，係咪先？即係你呢度一定係冇可能好似立二拆三咁噶啦。咁因為人哋多咗隻棋喺度啊嘛，中國流人哋個作用就係咁啊嘛。咁係人哋擺多隻棋，咁啊，梗係好一啲噶啦。局部嚟講係嘛？咁呢個係要明白到呢個地方啊係可以接受嘅。啊，咁啊，定一個就複雜啲嘅呢個棋啊，咁啊。啱啱今日見到個陳麗杯馬天放對潘文君咧，就馬天放接一個咁啊，我就比較覺得奇怪啦，係嘛？咁啊，應該頒一個嘅呢個棋嚇，佢哋高手嚇，業餘天王咧呢個棋啊，唔知點解冇頒呢個棋，好奇怪。呢個形狀一定係頒起身嘅啊，咁接一個就我就覺得唔太好啦，係咪？如果限成咁嘅，我覺得白棋肯定係可以滿意啦，係咪啊？呢個棋又係唔好啦，呢個棋都係太低啦。啊，咁頒起身就好複雜啊！呢度大體限成。呢個棋，但係而家呢度多一隻棋咧，就會有啲動咗啦，啊，所以行成咁嘅話，應該係黑棋唔懼怕嘅呢個棋，咁但係唔展開啦呢個棋，咁啊呢度佢打就應該唔太好啦，啊，呢度整體嚟講就係黑棋每一步都係有價值嘅，啊，但係白棋就即係俾人攻得好慘啦，咁呢個嘅話，你個中國流咪成功啦呢個棋，係嘛？呢度就壓多步啦呢個棋係嘛？擴張嘅要點啦，呢個棋形後續都可以咁樣擴張啦。啊，咁啊呢度佢點入嚟？咁呢個棋咧，正常我哋要扶嘅，打完接實啊。因為如果你唔打咧，咁你將來呢度可以咁樣行啊嘛。呢度差好遠喎，目數係嘛？咁就變咗黑棋一定要打咗呢下佢啦。打完就行第二度啦。啊，咁但係你接嘅話，我肯定唔理你啊嘛。呢個棋我肯定就唔會行住啦。我靠落嚟。呢度其實佢已經唔太好啦，呢個棋啊，基本上呢度行完嘅時候，佢呢盤棋已經唔太好啦。咁裏邊佢保活咗啦，呢個棋係啦。啊，呢度其實補一步都冇問題啊，呢個棋啊，咁啊不過要行啦呢個棋。啊，呢個棋其實如果佢夾得呢個咧，即係一間低夾咧，你基本上你都係要考慮呢個行法啊。如果唔係咧，你呢個棋就不如逼得遠一啲啦，係咪先啊？咁你好明顯咁樣行，你正路呢個棋係要飛呢個噶嘛，係嘛？咁你呢隻棋就逼得有啲埋一啲啦。啊，當然尖一角佢咁行就唔好啦。呢度呢啲係逐手啦，啊，跌型嚟啊嘛。咁啊，俾我拐到呢個棋嘛，裏邊活得好慘啦呢個棋。咁跟住呢個棋其實大家已經知道自己係領先啦，黑棋係嘛？咁我哋就要揀明啲啦。啊，呢個棋其實要一個都可以再揀明啲嘅。不過算啦。啊，咁啊拆個邊係嘛？都唔使搞咁多嘢。呢邊斷我哋長就得啦。啊，咁去長呢個我哋有個穿係嘛？咁基本上。佢好難攻得死我哋呢塊啊，乜意思啊？等一我就順便圍地啦，係嘛？呢度呢都係正常操作啦，係嘛？收官。咁呢度其實頭先講過有少少，佢不如去排一個你擋完呢度咧，類似咁嘅行法咧，啊，好似就應該就冇棋係咪？有棋，係好似有啲味道啦，呢個棋係啦，所以擋咗呢個棋啊。因為佢打入嘅時候咧，呢個棋其實。即係個盤算係點咧？其實呢個我都諗過嘅啊。如果佢班咧，我就大體上都係咁啦。啊，滾一圈，佢衝係擋住冇嘢呢度，係嘛？啊，咁啊，基本上我護住我下邊咧就冇問題啦。呢個棋係嘛？咁實戰咁都 OK 嘅呢個棋啊。咁當然啦，呢個棋即係而家係因為佢呢度冇乜價值啦，我哋先係咁行嘅啫。啊，喺呢度後穩啊，補多步喺呢個地方，俾限制下佢啊，立一個咁立一個呢個棋其實佢係而家睇到次係咪唔使去補先啊？咁呢個棋咧就嗱，如果你打咧，咁佢就活嘅。呢個棋佢尖喺度就活棋啊！你如果接就唔活啊，接一點就死咗呢個棋。裏邊係個曲四咧呢個棋啊。咁啊呢度嘅話咧，我哋所以要先去點一個先點一個嘅話咧，擋咁裏邊我哋呢度打啦，係咪先？OK，咁嗱呢個棋所以裏邊咧
搏一個就都係打劫啦，呢個棋啊，都係打劫嚟嘅啫啊，係啦，或者簡單啲咧，去打呢個啊，係最簡單，肯定有個劫喺度啦，呢個棋定殺唔到嘅呢個棋，咁所以佢度的確係要啊補一補嘅啊，係啦，咁就後邊要行啊補死咗自己就好誇張啊，呢個棋咁啊死咗啦，後邊就好似我係睇錯少少嘢，度其實佢衝一個已經好似有啲問題啊，再扳呢度。你如果打佢打尖咁啊死晒啦喺度，OK。所以如果佢衝呢個，我就算啦，哎呀算喺度啊，認虧啦，俾佢食翻啦，冇計啊，睇錯咗呢個棋啊，行得太快啦呢個棋，係啦。咁所以啊呢度到個咁佢死咗就認輸啦啊咁啊就係咁啦呢盤棋。好啦咁啊呢盤棋咧我哋先講到呢度。如果大家中意條片嘅話咧，歡迎 like、subscribe、share。任何關於圍棋嘅問題咧，都歡迎喺下邊留言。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